係小藍啊，我哋又出去遊山玩水啦。期待咗好耐，今日終於可以到訪楊梅坑啦！我哋一行8個人由蓮塘口岸出發，去到深圳最東面嘅地方去探險啦。呢一日嘅景點有吉吊沙沙灘、楊梅坑、美人魚洞、天然潭，仲有南澳海鮮街。朝頭早第一件事當然就係要食早餐先啦。我哋先4個人就嚟到蓮塘口岸呢一間荔苑酒樓。落order嘅時候，佢唔係用手機掃描嘅，而係用港式嘅點心紙㗎。我哋叫咗唔少嘅點心，最有賣點嘅就係呢個紅米腸啦。一口咬落去真係好鬆脆可口啊！雖然呢，佢有加1嘅服務費，不過食物嘅品質質素同埋寧靜嘅環境，我哋真係好中意啊！我哋第日都會再嚟幫襯㗎。呢一日嘅天氣啱啱好啊，1月中唔會太凍。喺口岸嘅左邊冇幾遠呢，就係港寧車站啦。我哋坐上咗 PJ4 大巴士，車程大概1個鐘到，非常之舒適方便。落車嘅總站就係冇救生員嘅吉吊沙沙灘啦。海浪非常之大哦，沿住右邊向前行呢，就有幾個岩石堆，我哋又去影下相打卡先。行咗15分鐘之後，會經過遊客中心，嚟到楊梅坑。呢一度有10幾間海鮮店同埋小麵館㗎，我哋各自揀自己中意食嘅嘢。我呢就喺川熱店嗰度叫咗個回鍋肉飯，再加杯雪碧添，都係34蚊人民幣。跟住喺對面碼頭乘坐接駁嘅快艇，到岸之後再爬上一個小山坡，就可以近距離咁觀賞有一套電影叫做《美人魚》嘅拍攝場地啦。佢其實只不過係一個洞啫，如果佢唔係用過嚟拍戲，其實都冇乜特別嘅啫噃。開咗楊梅坑之後，就嚟到附近嘅天然潭。呢一度群山環抱，清澈潭水好似塊鏡咁，完美倒影住藍天綠樹。漫步喺古雅嘅石拱橋上邊，悠閒咁坐喺水面石步道嗰度曬太陽，伴隨住沙沙嘅流水聲，真係令人身心舒暢啊！放鬆晒身心，盡情咁沉浸喺呢一片遠離煩囂嘅自然仙境之中。後坐上公巴大概半個鐘到啦，就嚟到南澳海鮮街噶啦。我哋揀咗南海港海鮮餐廳，我哋都叫咗唔少菜式噶，有花螺啦、瀨尿蝦、花甲、蒸鮑魚、肥豬肉、菜、蒸魚、豆腐同埋炒米粉，8個人食咗710蚊。平心而論，呢一間餐廳嘅海鮮嘅新鮮度同埋味道都唔差嘅，烹調亦都有一定嘅水準。不過呢一度嘅海鮮種類就比較少啦，而且佢嘅價格仲比鹽田海鮮街同埋蛇口海鮮街仲要貴，整體嘅性價比就比較差啲啦。喺蓮塘區玩咗大半日，仲有少少時間想做下個美甲，但係又唔想去羅湖東門，點樣可以慳到時間呢？好彩美甲同埋足浴店周圍都係，喺仙湖路站對面嘅內街就揾到呢一間美甲店 Skin Clean 啦。我哋等咗15分鐘就到我啦，過程非常之窩心啊，程序就好似比東門仲更加仔細添。今次我想試呢一款貓眼石指甲，原來貓眼嘅效果係運用磁石將一啲貓眼閃粉聚焦喺指甲嘅中間嗰度，令到指甲呈現出光滑圓潤嘅質感，就好似貓眼咁嘅。做出嚟嘅效果真係好可愛啊！只需要1個鐘頭就搞掂啦。
離開咗美甲店之後，就過對面嘅拗下村市集嗰度行咗個圈。呢一度嘅檔口真係琳琅滿目啊！有新鮮嘅豬肉啦、蔬菜水果，有乾貨香料一應俱全。啲價錢牌仲寫得好清楚添噃，行咗一陣都可以了解到當地嘅居民日常嘅買餸習慣同埋生活嘅氣息啦。今次喺拗下村市集試下買一份澄海老鵝返香港。今次親自睇到店家將切好嘅鵝肉放喺專業嘅機器裏面進行真空包裝，睇住佢個機器瞬間抽空密封，過程非常之利落，令到我非常之有信心，同埋覺得好衛生添。影片中嘅重要內容，例如係地址等等，大家咧可以喺下面嘅資訊欄嗰度揾到㗎。請大家繼續支持呢個頻道，點讚同埋轉發啦！我哋下次會去另一個風景區㗎，到時見啦！